又係我買 S 啊！咁今次呢，就唔係打啲咩新奇或者一啲特別嘅關卡啦。咁今次呢，其實係打呢個第5階封印。咁我知道呢，其實有好多人都已經破咗啦。咁今次呢，係純粹想分享俾大家睇下，咁睇下個打法啦，同埋睇下呢隊能唔能夠過到啊？咁其實呢，我都係第一次打到嚟呢一關，因為之前磨真係磨得好辛苦。咁今次純粹係一個分享性嘅影片啦，咁冇話有啲咩想帶俾大家嘅，咁希望大家中意。咁而家即刻開始。咁咧，我而家轉呢都應該唔會點講嘢啊，因為我實在太驚啦，我唔想死，係啦，我唔想死，所以呢，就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哇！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，好驚！一嚟就即刻淆底啦，點算好呢？轉心啦，梗係夠唔夠啊？大家認為夠唔夠？應該夠嘅，有幾多 set 啊？1 set、2 set 啊，有3 set 心珠應該夠，不過一定要將佢全部轉埋一齊。死條線，慘喎！哇，冇晒心珠啊！咁大鑊嘅，再係咁樣落去真係唔係好掂嘅，真係唔好掂。算啦，頂硬上。咦？嗱，我唔知段影片會錄幾耐啦，咁應該係不出呢個嘅30分鐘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睇下結果嘅話呢，咁就飛去後邊啦。即係如果有幸打得死佢嘅話，係啦。咁其實咁樣打落去呢都好快嘅啫。不過最驚呢就係冇心珠，冇心珠就大件事啦，係啦。最少都留翻 set 心珠俾自己。咁啱啱我而家有1 set 啦。咁你見到呢，其實先介紹下呢隊先，打咗咁耐都冇同大家介紹。咁但係呢個嘅朱雀啦，2.5回啦，咁再加呢個嘅大聖啊。咁大聖呢個嘅其實我都唔知點解要大聖，我都係聽人講。咁人哋講話大聖咁嚟嘅，大聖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中間嗰啲全部都係轉心㗎。咁其實嗰個元武其實用嚟撐血嘅啫，係啦。所以呢隊其實應該係一隊幾好用嚟破呢個嘅毒龍嘅隊，係啦。咁希望即係如果你話呢啲一啲都唔平民嘅話，咁我諗唔到更加平民嘅隊俾大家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呢隊可以成功過到啦，係啦。咁真係好驚啊！因為之前有幾次死咧，都係死喺前面嗰啲死人小怪身上。嗱，咁你見到真係打得好快嘅，其實，所以應該唔使15分鐘就搞掂。所以大家睇落去啦，好快嘅咋，我會盡快打完。係啦，跟住咧，因為今日係呢個嘅阿提密斯啊，我夢寐以求嘅暗嘅女神啊，女神係啦，咁我係非常之中意佢嘅。唔記得回，仆街！好彩，真係非常之好彩啊！咁饒恕我頭先講一句粗口啦。咁其實呢，本人呢真係唔係咁中意講粗口。咁頭先真係好驚，所以先講咗嘅啫。喂，埋去！喂！算用一粒。嗱，真係得翻一粒，其實大家見到真係得翻一粒，所以係非常之驚嘅。咁而家呢，我應該唔會講嘢噶啦，以免有一個嘅影響。係啦，睇定啲先，好多水珠，應該係咁，最後睇下仲有幾多技先，咁耐。咁講下呢隻啦，呢隻其實係 level 1嘅啫，即係好
廢嘅啫，係好廢，係真係好廢，好廢嘅啫。所以就呢隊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啲咩勁隊。好驚啊！所以我真係少啲旁白，今次應該係會係最少嘅一次。咁其實咧打完呢關咧就即係意味着咧，即係如果你其實我覺得陸豐係 optional，即係睇你打唔打嘅啫。咁其實如果你打完呢關嘅話咧，就即係意味着咧，其實你已經搞掂咗呢個神魔㗎，係啦。咁其實咧搞掂咗呢個神魔咧，就即係代表你爆咗機啦，係啦。爆機啊，係咪好開心？爆機係啊，真係好少會玩到一隻電話 game 係玩到爆機，因為即係而家嗰啲都唔係咁好玩。我唔可以再輸啊！我唔可以再死啊！多啲！哇，爽啊！哇，痛啊！佢真係呀，仲唔死？我唔可以太過輕敵啊！一輕敵我就輸啊！係啊，唔可以輕敵，要繼續呢個 game 沉默啊定沉定啊？我唔記得係，總之係即係要保持沉默啦！你唔可以太興奮啊！一太興奮咧，你得意忘形你係輸啊！係啊，所以買 S 你要堅持住，你唔可以太得意忘形先。哇！好彩跌一隻心珠落嚟，真係一轉錯珠成千古恨。快啲爭少少！我要好威水咁樣贏，我唔可以好似平凡人咁贏。咁究竟係點贏？大家諗下，我可以點贏？快啲做低佢啊！爭少少，得，我開晒啲技，唔理啦。係啦，捱得咁辛苦，都係為咗呢一刻嘅啫。多啲，就嚟完啦。下邊街唔知撥咩啊！如果阻擾到大家，真係非常之唔好意思。係啦。快啲，就嚟完啦！爭少少咋，爭少少，唔可以轉錯啦！呢個太緊張啦，實在。哇！爽啊 ！Yes！ 最終階段的封印被解除了啊！太開心啦！呢個真係，終於搞掂啦。但距離天界仍有一段階段，真正的旅程即將開始。哇！好開心啊！終於搞掂咗啦！好嘢！咁咧咁開心咧，咁啊抽張卡啦。咁唔知抽啲咩啦。咁總之真係好開心。咁終於搞掂咗啦！即係如果你唔打陸豐嘅話，咁啊終於搞掂咗呢個關卡啦。Screen cap， 哇正，係咪有5粒石㗎？如果冇記錯，係咪？哇好多嘢，咁全部都冇用嘅其實。鏟咗啲石去先，係咪有5粒石㗎？係咪啊？睇下先。喂冇嘅，係咪要登出咗再登入先嘅？睇下先。再登入再睇一次先。快啲！快啲啊！我等到唔耐煩啦，已經開始。
真係好煩躁個人，但係又好興奮喎。Yes， 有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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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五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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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係頂，原來唔係抽呢個咩嘢啊，原來人面怪鳥啊！唉，算啦，人面怪鳥都抽埋俾大家睇啦。咁人面怪鳥一隻，係啦。我出嚟以為抽卡添，原來唔係抽卡。人面怪鳥算啦，都好。咁咧呢隊咁最後講解多一次啦，就係呢個嘅朱雀，就2.5倍回啊，係啦，回復力修女。咁再加呢隻嘅黑蘇魯，咁都係轉心啦。跟住黑狗，CD6嘅黑狗，咁轉心啦。咁你見到大家隻一咧 CD14嘅朱雀咧，咁其實都係想轉心。咁再加呢個嘅元武係其實用嚟撐血嘅啫。咁其實冇乜特別啦，呢隊咁應該算係平民嘅，係咪？算唔算平民咧？總之其實好容易儲嘅就係呢隊嘢，係啦。咁打一打就可能抽多幾次咁樣，可能唔知喺邊度又跌多幾隻咁樣，可能就搞掂㗎啦。咁咧，終於搞掂咗呢個嘅第5階封印啊！係啊，終於搞掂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段影片有用嘅話咧，請俾個 like。如果你想睇更加多神魔之塔嘅片，即係可能打到6封咁樣，咁到時啊錄俾大家睇，咁係啦。咁如果你想睇更加多神魔之塔嘅片咧，就 subscribe 我，I am MyS。咁今集係咁多，再見。